呢度值得買嘅咧就係呢啲真係香港 size 係平嘅，係好平啲馮寶寶系列啦。哇！呢個係好正，應有盡有。咁嚟到食物呢邊咧，我要介紹下咧呢度咧啲香料，啲香料係好多。咁啊，唔同嘅香料啦，譬如我好中意買整嘢食嘅時候咧，滲少少喺面咧啲 parsley 係啦，咁啲叫做西人芫茜，咁佢冇乜味嘅，但係滲啲喺啲意粉面啊、飯面咧好靚。咁佢有唔同嘅香料啦，全部都係1蚊雞。出邊超市揾唔到咁平，係啦，1蚊有一樽仔。咁我哋成日想諗起想整啲嘢嘅時候咧，咁喺呢度就啱啦，係啦。譬如話呢個咖喱 sauce 啦，咁我哋有時都係滲少少。咁如果你買一大樽翻嚟咧，屋企就好多大樽咧，咁你就大鑊啦。咁所以咧呢度咧細樽，所費無幾，1蚊雞你可以執到好多唔同嘅香料，無論你整火雞啊、醃下啲羊扒啊，都好夠。咁啊好得意啊！呢度又係呢啲 Q 版，呢啲醋咧，我而家買嗰啲係好大樽，係啦。咁呢度咧有啲細樽咧，好 Q。咁呢度值得買嘅咧就係呢啲喜馬拉雅山鹽，呢啲粉紅鹽。咁啊呢隻幼粉啦，同埋呢隻即磨啦，都係好平。哇，好平，2個半係啦，有一大樽係啦。咁啊佢有賣個有 meal 嘅，咁啊有排你磨係啊，咁啊好抵係啊。咁呢個都係咯，都係個幾嘅。咁仲有呢啲1kg 嘅海鹽啦。咁有時我都中意買嘅，買嚟整鹽焗烏頭啊、鹽焗嘢啊，咁啊非常之好。咁仲有咧，呢度有唔同嘅醬料啦。我見到李派林結汁，係啊，呢隻結汁咧，我哋食買啲急凍點心嚟蒸嘅時候咧，山竹牛肉冇咗佢唔得，係啊，記得呢度3蚊支，細細支有期，因為有排食。咁仲有啲日本豉油啦，不過頭先我見到咧，佢係多啦嘛自己出，係啊，咁啊唔係好順利，麻煩地。咁仲有啲蒜啦、炸洋葱啦，呢啲都係好好嘅。整下清湯腩啊，整下啲粉麵啊，滲少少咧都係又香又靚。咁唔同嘅罐頭啦，呢啲又係好 Q 嘅，真係。而家買嗰啲咧，我哋都係2 litre，係啊，而家咁細樽，係啦，真係覺得好可愛。咁仲有嘅噴油啊，唔同嘅一啲嘅罐頭嘅蔬菜啦，粟米啊、蘑菇啊，仲有啲魚啊、吞拿魚啊、三文魚啊，係啦。咁呢度都有係啲腸仔啊、午餐肉啊。咁午餐肉佢選擇少嘅，我見佢成日都係賣呢隻 holiday。咁近排咧多咗一隻，咁啊唔知咩質素，係啦。咁仲有咧呢啲鹹牛肉啦，係啦，咁要3個幾，咁出邊特價會平啲嘅。咁啊，仲有一啲嘅即食嘅麵啦，係啦，仲有啲米啦。咁啊，如果你想整下嗱，我哋屋呢度周圍唐餐館咧都有好多嘅賣嘅，日本米啊、泰國米都有。咁有時我哋想試下整印度嘢啊咁樣，咁呢度有啲印度米，咁啊細包，咁啊買嚟試下都 OK 我覺得係啦，即係印度米好貴㗎嘛，咁呢度細包嘅話咧，所費無幾。係啦，咁佢咧呢度都有啲長身嘅呢啲嘅類似泰國米，係啦都有。咁我哋有時嚟到，譬如話帶去 picnic 啊，去野餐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買呢啲，咁啊可以喺戶外都可以整下嘢食。咁呢啲都係杯麵啦，呢啲啦，係啦，我未食過啊，不過啲唔知咩味道啊，係啊，大家有興趣可以試下。咁如果啱嚟到，我又記得咧，我新移民嘅時候咧，我想去揾拖鞋啊。我屋企咧，我哋要着拖鞋。咁呢度啲拖鞋咧，係平嘅，係啊。咁咧呢個4個幾咯。咁我唔知點解佢可能開始凍啦，收起晒啦。之後之前好多拖鞋，咁都係4蚊啊、5蚊啊，人字拖嗰啲個幾2蚊都有。咁而家嚟緊冬天啦，咁你如果喺屋企你都想隻腳冇咁凍咧，咁呢啲毛毛鞋咧都好多。都好多嘅選擇，係啦。咁我哋
買呢啲款咧，咁啊感覺好似住酒店咁，都幾開心。咁有啲鞋墊啦，咁仲有咧呢度咧Calgary 咧，佢以前話唔落雨，但係呢幾年落得好勁。咁啊，今年落得特別勁添。咁所以咧呢度咧呢啲便利雨褸咧，我見多咗喎。以前係一格仔嘅，而家咧係多咗。係啦，咁呢啲便利雨褸咧，有時我哋有啲小朋友啊，佢哋唔中意擔遮啊，或者擔住把遮都成身濕晒嘅話咧，呢啲咧可以買嚟俾佢哋返學用啊，或者係好多時咧，我哋中意咧，我自己中意咧，就係買呢啲係啦，買一紮咧，咁啊擺喺車尾，咁啊收起佢。咁萬一咧落大雨嘅時候咧，我哋需要用咧都可以攞嚟用。咁佢仲有啲長遮啦、縮骨遮啦，咁咧但係咧我就建議就唔好買啦，因為咧呢啲有人買過咧話一開就好易爛，係啦，咁啊有風吹都頂唔順，係啦，咁就唔好喺度買。咁咧如果你想買啲相框啦，因為我哋呢度加拿大咧好多間屋大咗啦，咁好多牆需要掛啲相啊裝飾下，如果唔係咧成塊牆咧白雪雪咧好難睇。咁相框咧呢度係平嘅，係好平。咁呢啲譬如話呢啲咁樣 size 啦，咁一張家庭照啊咁樣，咁佢係賣呢度賣4個幾，呢度賣4個幾。咁而細啲嘅話咧，一啲單人照啊咁樣，或者掛喺廁所啊咁樣，咁啊2個幾。咁如果你去 IKEA 買咧，呢啲都可能都要4-5蚊。咁佢有唔同嘅 size 啦，跟翻你啲相嘅 size，咁都係好平。咁咧呢度都有呢啲俾你掛證書靚靚嘅，係啦，係啦。咁講緊哇2個半啫，2個半就有啦，咁可以掛起啲證書。咁啊，因應翻你啲相嗰啲 size 啦，咁呢度你可以揀好平。咁另外呢一邊咧，係啦，你見到呢啲馮寶寶系列啦，係啦，即係你想補衫啊、裁下啲嘢啊，咁呢度都應有盡有嘅，係啦，有啲冷頭啊，係啦，咁啊啲針線啊都有，係啦，有啲冷。咁仲有咧呢一條街咧，除咗馮寶寶之外啦，咁其實咧呢度啲全部係一啲 DIY 嘅一啲嘅手作啦，咁有啲豬仔啊，有啲呢啲可以去捆啦，整完出嚟好靚，係啦，一個裝飾。咁咧可以咧喺我哋嘅屋企呢度，小朋友少啲功課噶嘛，咁啊變咗咧我哋家長咧可以喺週末嘅時候咧多啲親子時間咧，我哋可以買呢一啲同佢哋一齊做手工。哇，好多啲豬仔有排穿，係啦，咁唔同嘅顏色啊，唔同嘅款式嘅豬仔啦，可以穿豬仔啦。咁呢度有啲可以貼㗎啦，一啲嘅貼紙啦。咁仲有啲嘅彩紙啊，仲有啲扭鐵線閃靈靈㗎啦。呢啲又可以有埋啲眼珠啊，扭出嚟可以變咗個公仔啊，係啦，咁都有，係啦。咁仲有咧就係呢度呢啲可以上埋色啦，係啦，呢啲可以做一啲首飾啦，咁畫下啲figure 啦，啲貓貓狗狗啊、恐龍啊，係啦，咁仲有啲嘅一啲嘅紙黏土啦，咁你可以油下顏色啊，係啦，咁呢個書包咧，你可以畫下書包啊，可以孭出街添，咁仲有啲發泡膠啊，咁如果你一啲聖誕啦，你見到頭先嗰啲唔係好靚，咁呢啲咧你可以買嚟自己砌一個呢啲家俐，係嘛，咁啊掛喺門口，咁都可以自己買。咁有啲發泡膠嘅，又可以自己攞嚟 decorate 啦。咁仲有啲嘅眼珠啊、箍筋啊、膠水啊，係啊。咁仲有啲顏色啦，唔同嘅質地嘅顏色啦。咁有呢啲嘅顏色筆啦，我哋叫木顏色啦。咁仲有啲嘅水彩啦，係啦，呢啲廣告彩啦，一啲粉嘅都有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咧，你可以揀適合嘅材料，用翻適合嘅顏料，係啦，咁就可以畫到好多嘅手工。咁呢度咧仲有啲呢啲嘅畫布、畫板，係啦。咁如果譬如話帶小朋友入門嘅話咧，以前都好興嘅，香港都好興嘅，就咧有晒 number 嘅，
係啦。咁你跟翻住咧佢嗰個 number 啦、顏色啦，去畫翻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畫翻一個古堡出嚟。呢個係古堡，係啦。咁呢塊畫板咧，其實我見佢後面咧都跟埋畫筆同埋顏色嘅，咁佢都編晒 number 嘅。咁你變咗咧，你可以跟住畫咯。咁其實畫完出嚟咧，真係好靚。咁啊，變咗掛喺屋企嘅時候咧，又有嗰個滿足感。係啦，咁呢啲大啲啦，有啲細啲嘅。呢個花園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個都唔錯㗎。如果畫完出嚟，咁如果小朋友細啲嘅，佢哇太複雜啦。咁呢啲咧簡單啲都有，係啦。哇，好平啊，2個半就得啦。咁咧都係咧有晒顏料，2個半，係啦，有埋嗰個水彩碟，非常之好玩。咁啊，唔同嘅都有，係啦。咁你挑戰難度嘅話咧，你就可以開始買啲正式嘅啦。咁呢度都有唔同 size。咁行過呢度大人嘅 DIY 啦，咁我哋喺加拿大咧好多時咧，我哋都要修修補補啊，或者係裝飾下屋企啊、油油啊，呢啲都係揾人做好貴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可以喺多倫灣買呢度咧都買到好多，譬如話呢啲嘅油漆嗰啲掃啊、嗰啲卷啊，係啦。咁我哋呢啲掃嗰啲卷嗰啲架啦，係啦，呢啲可以擦乾淨啦。係啦，咁仲有呢啲嘅工具咧都好好用，係啦。咁我好中意喺呢度買 cutter 嘅，咁啊好平，同埋呢啲 quality 都好好嘅。譬如呢把大嘅咧，都係個半嘅啫，係啦。咁你中意細嘅，譬如可以開下信啊、卡拉簡單嘢咧，個半都有2支啦。咁啊都好好用嘅。佢呢度如果你用完咧，佢仲有刀片賣。咁頭先咧，我發現咧呢一隻咧真係要買喎。呢一隻咧，有時我哋清理一啲嘅電磁爐啊、發熱爐嗰啲平面光滑面嗰啲爐頭咧，咁我哋好多時好多積噶嘛，咁我哋擠完嗰啲清潔之後咧，其實都需要刮嘅。咁呢一把咧，其實好多時咧，佢哋我哋都好難買到，即係你上網買啊，或者嗰啲買咧，可能都10幾蚊把。但係呢把咧咁 heavy duty 咧，咁好揸手嘅話咧，仲有刀片。我見佢都有4塊 spare，加埋呢塊咧有5塊，咁啊5塊刀片都係賣緊2個半，係啦。咁我哋攞嚟有時刮下啲面啊，咁啊變咗幾有用，係啊，喺呢度係啦，2個半就買到，咁啊記得第一陣拍完片記得攞個買翻嚟。咁仲有我哋屋企咧好需要咧就係啲工具螺絲批啊。錘仔啦，呢個錘仔咧真係都好重身，大錘啦、細錘啦，係啦。咁呢啲咧都係我哋新移民嘅時候咧都要買定擺喺屋企，因為有用嘅時候咧就好有用，冇用嘅時候咧你就周圍揾就好嘥時間。咁仲有頭先我哋睇到一啲嘅畫啦，係啦，啲相啦，咁呢啲咧我哋都需要買嘅，係啦，方便我哋掛畫掛相，係啦。咁啊個半有一盒。咁啊齊齊整整，用完又唔會散收收，非常之好。咁仲有唔同嘅手套啦，你擺啲喺車尾啦，有時搬下啲污糟嘢啊，或者係 gardening 啊，咁呢度都有啊，同埋好平添，都係個幾有2對，係啦。咁啊仲有呢啲啦，3M 啦，以前我哋香港都成日買，咁啊方便就係我哋有時租地方啊，唔好整花佢啊，又唔揼得釘啊。咁呢度咧，呢啲2C嘅1蚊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個個都識用。咁有朋友都話，佢話唔係淨係租地方先用嘅，係啦，因為我哋自置咗之後咧，我哋都唔想揼花，咁啊都係要買呢啲，係啦。咁啊呢度成埲牆你自己揀。咁仲有唔同嘅一啲嘅工具啦，一啲掛鈎啦，係啦，仲有呢啲又係嘅。係啦，我哋擺啲台腳啊、梳化腳啊、凳腳啊、防刮花、地板啊，咁呢度都有好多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呢一條街咧，我哋可以見到啱就執，係啦。咁啊執齊佢之後咧，我哋喺屋企咧有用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有用，係啦，男士就明嘅。咁行過零食呢度咧，我覺得好似返咗香港行超市同埋便利店，呢啲 size 咧真係香港 size 嚟。係啦，咁我哋喺加拿大嗰啲就大好多，咁全部呢啲咧都係細細包，好有香港嘅情懷。哇！呢啲
三角朱古力係啦，即係香港人都成日嚟到都揾係啦，咁非常之好係啦，有唔同嘅 size。咁一路行咧，呢度咧全部呢啲咧，哇金沙又有係啦，咁啊呢啲我哋喺香港都食開，就有呢啲 Snickers 啦都係係啦，咁啊細細包 M&M 啊，一啲嘅糖啊係啦，咁啊仲有呢啲薄荷糖係啦，咁我哋香港食嘅圓圈有個窿嘅薄荷糖呢度都有係啦，咁啊仲有唔同嘅硬糖啊、軟糖啊係啦，咁另外呢一邊咧有啲薯片，咁啲薯片咧又係香港 size 喎。我哋香港咧覺得哇呢啲叫大包裝，細包啲好細包啊嘛。呢度我哋香港叫大包裝，但係咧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原來行多啦埋時候先至見到呢啲細包裝。我哋嗰啲係枕頭包裝，係好大嘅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又見翻啲好細，但係香港叫好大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呢度行呢個嘅零食部咧，我哋又可以買到好多濕濕碎碎係啦，香港嘅情懷嘅 size 包裝係啦，利是都有係啦，咁啊仲有唔同嘅味道都有好多。咁咧，我哋嚟緊咧又會過節啦，咁好快咧 Calgary 咧又會冬天，咁我哋冬天好長，咁啊小朋友咧佢哋好中意玩雪，尤其是我仔咧好中意玩雪，佢中意咧喺冬天咧去後院咧就咁自己瞓喺個雪地度攣嚟攣去，佢已經好開心。咁佢好中意玩呢隻咧係夾嗰啲雪球，呢個係細 size，咁仲有個大 size，佢係玩呢個 size 夾雪球。咁咧，佢尤其是咧，佢中意咧帶翻學。咁放學嘅時候或者係小息嘅時候咧，佢就出去夾雪球，跟住咧就夾咗啲雪球之後咧，就攞嚟掟啲同學。咁啊，佢好中意玩。咁我買過好多個，咁啊全部俾佢咧已經係整斷咗，因為佢太肉緊，整好多要 mass production 整好多係啊。咁所以咧呢個冬天咧，佢哋係必備嘅。咁咧，另外仲有好多玩雪嘅嘢啦。咁譬如話你頭先整雪球啦，咁你想遠距離射擊咧，可以買呢個丫叉。咁如果係你有花園啊或者露台咧，咁你又可以夾啲雪人啊，夾啲小矮人啊，夾啲企鵝。咁咧，我哋呢度咧冬天咧都玩咧興咧就係有啲雪嘅山坡啦。咁我哋玩呢啲叫做tobogganing。咁咧去墊住，咁啊喺個山坡度咧上落去，咁呢嘢簡單啲咯，得一塊。咁有啲係成塊好似滑浪板咁。咁你玩雪嘅時候又要有鏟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就 mass production 啦，可以一次過整6個。咁仲有咧呢啲咧就係整磚。你想扮愛斯基摩人咧，砌啲磚出嚟咧嚟到去砌一個雪堡咧都得，係啦。不過咧我哋呢度啲雪咧好鬆，因為可能乾燥，咁所以咧有朋友試過話好似都好難整。咁啊，除咗啲鏟之外啦，我哋揸車嘅話咧，其實都要買定係啦。咁我哋呢個咧雖然簡單啲係啦，咁啊4蚊雞嘅啫，咁有個掃啦，基本上都有嘅。咁呢個刮冰啦，咁都好夠用。其實一般我哋呢度啲雪好輕，咁4蚊呢隻其實我覺得都 OK。咁如果你其他啲靚啲嗰啲就10幾蚊支咁咧。係啦，仲有你屋企啦、門前嗰啲啦，咁都需要買啲。咁啊，審咗之後咧，等嗰啲雪咧可以快啲用。係啦，咁要㗎，因為咧你屋企如果門口跣親人咧，你鏟雪鏟得唔乾淨，仲有啲嗰啲black ice 咧，嗰啲好跣嗰啲硬冰咧，咁都係容易跣親人咧，你要負責。係啦，咁仲有一啲嘅御寒嘅嘢啦，不過呢度啲御寒嘢我覺得麻麻地，咁啊唔介紹。咁我哋住加拿大嘅時候咧，我哋發現咧屋大咗之外咧，其實咧燈咧唔同嘅位嘅燈啊、燈膽啊都好多。咁變咗咧，有時咧我哋買燈膽嘅時候咧，要緊呢度咧，我真係學識好多燈膽嘅選擇。呢啲係一啲嘅普通 basic 嘅圓腳啦，係啦。咁有啲係窄啲嘅腳啦，咁有啲係兩腳啦，係啦。咁都有好多係啦，即係譬如話頭先講呢個兩腳啦，係啦，咁有啲射燈啦，
咁我哋有時租屋又好，或者買咗間屋都好咧，我哋發現好多啲燈啊，咁啊成日會壞啊，咁都要買燈膽。咁呢度咧都啱埋好齊，係啦。咁我以前咧，我哋香港人中意光猛啲啊嘛。我記得我幾年前嚟咧，好少見到100瓦，我專登周圍揾都揾唔到。但係而家咧都有去到100瓦，咁60瓦以下呢啲嘢都好多。咁今次我嚟嘅時候咧，見到都有一啲嘅智能燈膽，係啦，呢啲 smart 嘅燈膽係啦，咁可以駁 Bluetooth 啊，係啦，咁都有。咁啊呢啲屋企，如果你一啲天花燈啊，咁呢度都有。以前我都見唔到嘅，而家都有，仲可以自己轉色，係啦 LED 係啦。咁唔同嘅燈膽啦，我哋都可以喺呢度見到嘅一啲細燈膽啊，室內室外啊，或者可以調光啊暗啊，或者一啲車房嘅燈膽啊，都係有。咁一啲夜燈膽啊，呢啲插位插蘇位佢會着啊，係啦。咁一啲嘅細細嘅拖板啊，咁呢度都有好多一啲嘅插蘇啊，咁都基本上咧都好舊。咁有啲戶外嘅插蘇都有。咁我哋屋企必備嘅一啲嘅我哋叫 A 膠啦，咁呢度都有啊，係啊。咁佢都話，譬如呢啲細細個咧4個半啦，咁呢啲我哋用開一支，一開咗咧就間唔中用一次又乾晒。咁佢一盒咧有埋個樽仔去驚防乾啦，咁都係講緊4個幾，係啦。咁有唔同嘅膠紙啦，仲有呢啲我哋喺北美咧，你見到啲西人咧好中意用嘅啲 duct tape，係啦。咁佢咩都用到嘅，係啦。啲車撞爆咗玻璃啊，撞個泵把爛咗咧，佢哋都必用嘅，係啦。咁啊，甚至話啲仔女唔聽話咧，將佢貼喺牆咧都得，係啦。咁或者整個藝術品咧貼隻蕉又得，係啦。咁啊非常之好用。咁仲有呢啲啦，我哋香港係白色嘅，咁呢度好中意用綠色嘅。咁呢啲咧就係嗰啲油漆嗰啲防係啦，防畫花啊。咁你想畫嗰度靚靚嘅時候咧，咁你貼呢啲唔需要油嘅位啦。咁佢呢嘢幼啲嘅，咁仲有一隻粗啲，係啊，呢隻粗啲，係啦。咁啊易撕易貼啦，係啦，不留痕啦。咁仲有啲封箱嘅膠紙啦，咁仲有啲索帶啊，係啊。嗰陣時咧，我4年幾前移民之前咧，又係有人話俾我聽呢度好難買索帶嘅，同埋好貴。咁點知嚟到呢，原來 Dollarama 已經有齊晒唔同嘅長度嘅索帶，係啦。咁仲有呢隻添，呢隻咧係循環再用嘅，係啦，即係你索完之後咧，你篤一篤佢咧，可以掹翻送佢。咁呢度都有。咁我哋喺香港咧，喺五金鋪，我哋有時落街，我哋買呢啲垃圾嘢就五金鋪嘅。咁我哋呢度嘅話咧，我哋最簡單咧就係去揾一間 Dollarama，咁都可以執到我哋基本上五金嘢啦，係啦，我哋好熟悉嘅 WD-40 啦。咁呢隻 size 咧，佢哋都叫細樽裝。咁啊，我哋香港都係呢隻 size，咁啊5蚊雞就有啦。咁有啲鎖啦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哋五金嘢咧就可以喺呢度執齊。我哋呢度咧生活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如果有小朋友咧，我哋成日啲小朋友咧都被邀請去生日會，咁生日會要準備好多嘢。咁基本上嘅一啲卡啦、生日卡啦，咁你喺買生日卡嘅時候咧，如果你去一啲嘅藥房嗰啲咩 Shoppers 啊嗰啲咧，咁你會發現啲卡係好貴，係啦。咁啊，你走去周圍睇咧，你都幾蚊啊，一張卡仔都幾蚊。咁但係咧，原來咧喺 Dollarama 呢度買咧係 Hallmark 嘅，呢個名牌，我哋好熟悉一個出卡嘅名牌。咁呢度呢啲所有啲卡咧都係賣緊1蚊張，係啦，非常之平，係啦，仲有好多嘅選擇。咁啊，入邊仲有啲氣球啦，可以順便執埋氣球啦。咁但係咧，呢啲生日卡咧，呢度你已經見到好多啦。咁啊，唔同 specific 一啲嘅特定年齡嘅一啲卡都有啦，都係1蚊。咁唔係淨係呢度，嗰邊仲有，係啦。咁啊，仲有成條街嘅賀卡街，係啦。咁有啲貴啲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你一路掃過去咧，你都會見到咧，都標榜係1蚊雞，全部都係Hallmark出嘅，
係啦。咁唔同嘅 anniversary 啊、慶典啊、阿媽生日啊、grandma 生日啊，或者係慶祝人哋新居入伙啊、結婚週年啊，應有盡有。我哋呢度咧，除咗成日咧都會去參加生日會啦，咁我哋禮尚往來，我哋都要搞生日會去邀請翻人嚟我哋屋企慶祝啦，或者我哋經常有嘅一啲嘅聚會都係 potluck 啦，個個帶啲嘢食嚟啦。咁呢度咧嗰啲餐具咧就非常之好啦，因為咧每一次咧我哋都可以跟翻嗰個人頭係啦，又唔需要買好多。咁呢度咧你呢啲刀刀叉叉啊，呢啲台布啊，一啲嘅碟啊，都有好靚，有唔同顏色之外，有唔同嘅主題啦。呢啲係生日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仲有一啲嘅唔同嘅顏色啦。咁呢度都有好多，係啦。咁細細包唔需要好多。咁譬如話 Halloween 啊都有，係啦。咁呢度係叫最平。咁有啲小朋友哋中意一啲有花紋啊、公仔頭嘅碟啊，嗱都有得選擇。咁你中意咧啲木嘅又有，係啦。咁啲碗啊、碟啊，唔同 size 啊、唔同質地啊，咁呢度都有嘅，係啦。咁你可以喺呢度買齊晒，係啦。咁仲有呢啲杯啦，係啦，都有保溫杯喎，係啲咖啡杯，係啊。咁啊防燙手啦，可以配翻一啲嘅杯蓋啦，係啦。咁上面咧都有一啲碗仔啦，你整一啲零食啦。哇！呢個好靚呢個咖啡杯，嗰啲細紋格仔紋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去裝飾嘅時候咧，呢度都有唔同嘅氣球啦，係啦。咁你可以吹好多氣球去裝飾一啲嘅禮物盒啦，或者一啲嘅蠟燭啦，係啦，蠟燭都有，係啦。咁啊唔同年紀嘅蠟燭啦，係啦。咁你跟翻自己砌啦，係啦。咁啊，通常小朋友先至會砌蠟燭，大人就開始就唔想你講明係幾多歲，係啦。咁仲有呢個咧，呢個係好正。咁我諗又係唔係好多人知嘅。咁呢啲咧就係我哋以前咧成日去澳門先係玩，香港唔玩得嘅嗰啲我哋叫煙花咯，係一支咁啊，好似蒲公英咁樣燒着就撒咁樣，係啦。咁啊有唔同 size 嘅，係啊。呢個咧18支細支，呢個咧5支。但係咧長身好多，咁啊呢個細支個半，呢個長身咧就1個7毫半。咁我屋企咧，我哋就算唔係生日，你可以插喺啲蛋糕面。咁我仔女咧中意買定啲擺屋企，咁咧佢哋間唔中咧想玩嘅時候咧，就去後院嗰度咧點，跟住喺度玩，咁啊影相好靚，係啦。咁啊可以浪漫下啦。咁啊除咗呢啲嘅氣球啦，咁仲有一啲禮物啦，係啦。我哋買禮物嘅時候咧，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包裝紙。咁啲包裝紙 OK 嘅喎，係啦，即係除咗有啲 pattern 嘅，係啦，譬如話呢個呢啲狗狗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啲紙都 OK 嘅，即係佢唔係話一開好容易就爛嗰隻嚟嘅，即係一路包一路你仲要嘥時間去補，唔係，佢都好實淨，包禮物都 OK，係啦。咁一啲嘅 decoration 啊，係啦，都有齊，係啦。仲有呢啲嘅禮物嘅花花啦，係啦。咁啊好靚，都係個幾有2個，咁啊細細個都有好多。咁啊仲有呢度好興包禮物嘅時候咧，佢哋都有呢啲嘅皺紙啦，塞滿佢啦，係啦。咁啊唔使啷下啷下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啲唔同顏色嘅皺紙咧，咁紙袋咧，佢呢度都好多，同埋咧唔係就咁印，係凹凸嘅，係啦。咁好有質感。咁啊個零1個7毫半，呢個細啲。咁你譬如帶走去送俾人，咁啊呢度啲裝酒嘅袋都有好多選擇，真係好靚。1蚊店居然買啲嘢都咁靚，真係太過分，係啦，幾靚，係啦。咁啊買酒送俾人，買小禮物送俾人，係啦。咁呢度都有，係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啲大袋，咁啊哇，仲有啲送俾小朋友咧，淨係見個袋都已經好開心啦。有米奇啦，有 Peppa Pig 啦，係啦。仲有唔同嘅一啲嘅花紋啦，係啦。哇！如果你送呢啲俾啲親友咧、大人咧，哇！一睇就知好嘢，係啦，凹凸名牌嘅款，係啦。咁呢度啲
袋咧都有好多。咁啊，呢度嘅朋友呢啲嘅西人咧，佢哋都好中意有個咁靚嘅 presentation。我好中意呢個煲蓋，咁好平，係啦，呢個抵啊，都係好抵，喺呢度買係最平最抵，呢個正。好，今日咧就帶咗大家咧嚟行呢個 Dollarama，咁咧喺你屋企附近咧實有一間嘅，咁記得咧你自己去尋寶，再揾下有啲咩嘢適合你嘅嘢。咁咧記得咧，你如果想入邊咧有啲乜嘢漏咗啊，或者你覺得係可以介紹嘅話咧，咁你喺下邊留言嗰度咧去留言俾我。咁記得咧係 like 我哋條片啦 ，share 條片啦。係啦，同埋咧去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咁有片撳埋個啷啷，有片嘅時候咧，我哋第一時間咧就可以通知你。